你咧，即係話我做咗火療嗰段時間咧，你感覺到點樣做完之後？我哋要講老實説話，因為帶俾大家嘅，即係話幫到你你就講，幫唔到你你可以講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想知道係好與冇。嗱，因為我就好受得熱嘅，咁我覺得做療咧，就呢個火療咧，就係覺得我個背係輕咗嘅，輕咗，唔係我好難出到汗嘅。出嚟就飆咗好多汗走咗出嚟點解？就你就係見到我背脊係濕咗啦，濕啦，同埋一路趴喺度做，覺得啲氣喺度行緊。行緊啊！而家覺得做完之後有咩？輕鬆好多。輕即係鬆啦。即係感覺到即係好舒服啊嘛。即係同之前未做之前減少咗幾成。咁我淨係覺得輕咗。唔係輕咗，我知道你輕同唔舒服都係一種病態㗎嘛。咁你以前好醉好唔舒服，咁但係而家減輕咗鬆咗，係鬆到咩程度？會唔會好咗一半，或者係30%好咗，或者係好咗70%或者80%？我哋想知道嘅療效，因為做咗第一次而家。鬆咗幾多？鬆咗30%到啦。鬆咗30%。都覺得好舒服啊！舒服。因為火療咧唔係做一次嘅，因為你咁長嘅病，我哋解釋俾大家聽，等大家都了解。咁火療咧，因為我哋呢個火療用嘅藥酒咧就唔係普通藥酒，唔係普通係用一個95度嘅酒精去做嘅，我哋係有一個特製嘅藥就擺落去嘅，佢可以驅寒啊，同埋通我哋嘅經絡嘅。咁你呢個病咧唔係一朝一夕嘅啦，你自己都知嘅啦，最少10幾年嘅啦，10幾年嘅病咧，而家做一次唔會好啊，多做幾次咧，多做幾次，希望喺多幾次可以幫到你一路減輕，去到輕嘅之後咧，希望可以痊愈啦。因為點解呢個係古方嚟嘅，係即係我哋中國嘅文化流落嚟嘅，咁我哋又唔可以唔細嘅，因為點解我哋已經做咁多實驗啊咁，希望能夠所有病者本身佢自己感受話俾大家聽，呢個火療好嘅，我哋要公諸於世，咁大家明解。做火療唔係一定要喺我哋嗰度做㗎嚇，任何地方能夠同我哋醫師做得到嘅，我哋都贊成嘅。因為而家睇到咁多病，希望呢啲病人能夠可以有一寸曙光，可以令到自己可以舒服嘅嚇。呢次真係好唔該你嚇，多謝你嚇。OK。好，唔該師傅。